默主哥耶聖母佢嘅信息，2025年嘅11月25日，聖母咁話：親愛嘅孩子們，喺呢個恩寵嘅時刻，我呼喚你哋跟隨我，請為嗰啲唔祈禱又唔願意和平同喜樂嘅人祈禱。呢啲都係唯有至高者能夠賜俾我哋。願你哋嘅靈魂喺期待嘅喜樂中合而為一，你哋嘅心都將充滿平安。小孩子們，你哋將確信呢一切都會變好，而且天主會祝福一切，因為你哋所給予嘅善將回到你哋嘅身上，而喜樂將環繞你哋嘅心，因為你哋同天主同在，並喺天主之內。感謝你哋回應我嘅呼喚。我聽咗呢一段嘅信息啊，聽咗好多次，發覺咧喺我哋今日嘅香港，同喺聖母嘅面前聽呢啲說話嘅人，其實有一個環境嘅唔同啊。如果我哋喺聖母嘅面前，喺呢個默主哥耶嘅地方，我哋感受到聖母嘅臨在，佢願意同我哋講說話，呢個真係一個恩寵嘅時刻。而聖母咧佢願意我哋好似佢一樣。繼續上一個月嘅呢一份嘅請求咧，就係要我哋祈禱，我哋要為嗰啲唔祈禱、唔願意有和平同喜樂嘅人祈禱。因為呢一份和平同喜樂，唯有天主能夠俾我哋，亦透過我哋嘅祈禱可以帶俾呢啲人。所以聖母話：願我哋一齊喺呢個祈禱，喺呢個渴望嘅喜樂之中嘅人，我哋真係我哋嘅靈魂合而為一。我哋嘅心呢將會喺主內有呢一份嘅平安。佢要求我哋咧一齊去祈禱啦。然後佢再講呢個可能我哋跳咗落去，為我哋今日我哋喺香港嘅人，正話我哋一齊，我哋為呢啲喺災難之中失去生命、失去所擁有嘅一切物質嘅嘢，為一啲呢啲救助嘅人員，要為一啲親人失去咗自己親人嘅人，佢哋嘅悲痛，我哋要聖母如果今日同我哋咁講吓，我哋要確信咧，一切都會變好。當今日我見到有啲人，其中個學生佢屋企全部冇晒，乜都冇，亦都收到咧有2個教友俾我講咧，其中一個佢嘅媽媽同佢嘅工人燒死咗，死咗啦。另外咧都有一個人佢嘅親戚都去世。究竟喺呢一切呢啲事裏頭，我哋會唔會相信一切都會變好咧？失去親人，失去呢啲物質，或者喺呢啲睇到呢一個我哋人面對一啲事物，我哋嘅無能為力，我哋點睇到好喺邊度咧？我哋相唔相信呢一份天主嘅祝福咧？天主嘅愛係從不會離開我哋。
喺我哋人在生嘅時候，我哋可以透過我哋嘅祈禱，我哋嘅互相嘅鼓勵，我哋為人祈禱，我哋渴望有善，呢一切嘅祝福都會返我哋嗰度，因為天主會祝福我哋。我哋係會有呢一份嘅喜樂，因為我哋係同天主一齊，我哋喺天主之內。究竟我哋有冇問過，我哋嘅生活係咪真係時時因為喺天主之內，我有呢份喜樂？呢份只係我哋真正永恆嘅喜樂。聖母再一次感謝我哋咧，回應佢嘅呼喚，要我哋繼續喺我哋每日嘅生活，我哋真係會同埋聖母一齊，我哋尋求天主嘅聖意，我哋承行天主嘅聖意。願主祝福大家，願全能嘅天父、聖父、聖子、聖神降福你們。